主席，咁我有兩個方向嘅提問。第一咧就係水務工程啦。咁過去一年咧，我哋都有好多單嘅水管爆裂嘅事故嘅。咁啊，發生嘅地點咧都涵蓋全港。咁我自己區嘅荃灣葵青咧都尤其嚴重嘅，停食水阻交通咧都好影響到民生。咁都説明咗政府咧要進一步檢視老化水管嘅問題。而根據政府提供嘅文件喺總目709分目9100WX。就要求咧增加嘅撥款咧，我見都幾顯著嘅，咁啊增幅都有94.14%，所以我見好多我哋嘅同事咧都有就住呢方面進行提問嘅。咁第一部分咧就延續之前嘅工程啦，包括咧上年成立嘅管道機械人聯合實驗室。咁我聽到都覺得好鼓舞，因為頭先咧都有簡介到啦，就講到希望咧我哋盡可能咧就唔使封咁多路都可以做到維修，因為我知道現時咧點解我哋更換水管嘅情況咁緩慢咧，即係未如理想啦，就係因為未必咁容易申請到封路嘅。咁所以如果真係可以做到我哋封少啲路，但係又做到個維修工程嘅話咧，呢個係對我哋更換整體我哋水管老化咧係一個好鼓舞嘅事。咁但係我都想問下具體我哋研發嘅時間表啦，有冇研發進度嘅績效指標啦？因為我哋都好關心相關嘅科技咧係幾時可以實際應用到。咁呢個係第一個問題。第二部分就係項目9，關於咧新增嘅實時監察數據應用嘅。咁我知道咧有唔少嘅市民咧，如果見到爆水管咧，都係打1823嘅。即係我自己一個好實際嘅例子就係早幾日咧，我同政府嘅部門啦，好感謝建築署同埋地政啦。咁啊咁啱我哋咧就巡視緊個區，見到咧見到有爆水管嘅問題。咁因為都係水務嘅，咁我就即刻咧同兩個部門咧就講翻呢個情況。咁然後佢哋就即時話到俾我聽咧，就唔係佢哋負責嘅，係 Highways 嘅。咁我就可以即時咧就聯絡翻 Highways。但係即係大家望住，雖然就住水務嘅工程啦，但係都唔能夠即時有任何嘅工作。所以對市民嚟講咧，一定係打1823㗎啦。咁我就想問下咧，呢個實時嘅數據應用咧，會唔會都同我哋而家副司長主持嘅 AI 效能提升組咧，係可以有更多嘅關聯或者數據共享咧？咁呢個係我第二個問題。咁第二個方向嘅問題咧，就係總目703 3004 GX。咁我都知道咧，都進行緊呢一啲嘅熟食中心翻新嘅工程嘅。咁我都想問下咧，相關嘅工程嘅內容係點啦？點解會選擇咧喺聯和墟、鴨脷洲同埋漁灣？因為我喺2月4號咧都入過一個書面質詢嘅。咁我見咧有啲嘅熟食中心嘅空置率係相當高嘅，但係都未翻新。咁點解揀呢3個咧？我係擔心咧，明明一啲熟食中心佢係營運得好嘅，咁但係做翻新嘅工程反而影響咗佢哋營運，咁啊得不償失啦。所以我都想了解一下。唔該，主席。好。第一部分或者係唔該，主席。頭3個問題麻煩水務署回答，最尾一個問題係請建築署與署長回答。唔該。主席嚇。咁就我哋都好努力咁咧，去減少嗰啲嘗試去減少管網嗰個爆裂嘅。咁咧就其實我哋長遠嚟講咧，我哋仲有個新方向咧。除咗話精準啲去維修嗰個位之後咧，其實我哋正咧就係去發展嗰個智慧水務，希望能夠做到一個嘅智能減壓。因為香港水管嗰個壓力咧係非常之高嘅嚇，只要減壓嘅話咧，先至可以快啲咧令到去減低爆水管嘅數字。咁但係咧就係話我哋一定要喺唔同嘅時段咧維持唔同嘅水壓嘅，因為供水噶嘛。所以咧嚟緊咧，我哋有會一啲係新嘅 K 工程咧，去諗緊點樣去做動態減壓嘅。但係前期咧，我哋有好多功夫去研究咧，睇下呢個動態減壓咧係唔係可以係成功去推展嘅。所以喺嚟緊今年咧，我哋都好多嗰個議程咧去做呢個動作。例如就係話頭先第9嗰個就係實時監測數據嗰樣嘢。嗰樣嘢咧，個數據咧就唔係用嚟咧，就係數據咧去通知大家呢個爆水管究竟係邊個部門負責嘅。其實咧係我哋一個基建嘅設施去諗緊咧，就係話我哋頭先講過啦，我哋智管網啦，咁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感知器啦，例如係會加啲係聲納啊嗰啲嘅數據嘅話咧，我哋攞晒咁多數據之後咧，我哋嘗試下睇係咪可以用AI 同埋大數據去分析呢啲數據。從而咧精準啲咧話到俾我哋聽咧，邊一段喉管可能會出現大漏。當出現大漏嘅時候咧，下一個階段咧就可能咧慢慢可能一段時間咧就會爆啊嘛。如果我做到呢個動作嘅話咧，我哋可以早啲咧去做嗰段喉管，再去深層啲去揾下邊個漏點去做咗佢嘅。即係變咗我哋嘅諗法咧，就係話咧係首先減壓，
第二咧就係話去精準啲揾咗邊一段喉咧係會係漏咧重出咧去做呢個咁嘅工程嘅嚇。咁就主要係咁多嚇。唔該。建築署跟住。建築署講街市優化嘅，街市優化嗰個咧係其實我哋係2018年起咧就同食環署傾咗啦，去逐步嘅去推展街市現代化嘅計劃嚟嘅。咁咧就最主要咧就當然要食環署話俾我聽邊間佢想做先啦。咁呢個佢決定啦。咁咧當常我哋係翻修咧就個飾面啊、天花啊，咁有啲係機電設備啊，包括消防啊、電器啊、照明啊，亦都有時候咧會更換嘅餐台啊、座凳咁等等嘅。咁咧單都有少少唔同，有時都可能整埋升降機嘅。咁就俾多少資料啦。咁就其實啟動咗34單度，完成咗18單嘅。咁頭先就住議員所講嘅咧，有3單呢，嗰3單都係類同嘅設備咯。咁主要其實咧都想跟進翻頭先嘅提問，關於總目709啦。咁我提到咧1823，可能部門嘅回應咧有少少誤解咗嘅意思。點解我提1823咧？係正因為咧，可能喺市民見到一啲水管佢有少漏嘅情況嘅時候，咁可能好多唔同嘅市民都打去1823，而部門可以整理咗呢啲數據咧，去分析出咧有機會會出現一個大漏嘅情況，從而提早咧去做一個嘅維修嘅工程。呢個咧亦都係我見點解1823係我哋地區治理咁重要嘅一個工具。咁我好希望咧部門咧喺做智慧化嘅時候咧，就唔係各自揼一嚿系統出嚟，但係又唔相通嘅，亦都咧未必真係可以回應到市民嘅需求。所以我好希望咧就住即係總目709啦，提到有關實時監察數據應用嗰部分咧，真係可以多啲去考慮同我哋 AI 效能提升組咧係有多啲嘅連結，令到咧我哋做地區治理嘅時候咧，真係可以做到一個部門咁樣去智慧化。唔該，主席。請水務署再回應一下。主席係。呢個我哋方去研究嘅。雖然咧之前嗰個項目咧就冇 cover，即係冇包括到話市民投訴嗰樣嘢嘅。其實嚟緊我哋智慧水務嗰個大藍圖裏邊咧，都諗緊咧就將所有數據整合所有數據嘅，無論係投訴啊、水質啊、唔同地方嘅投訴，因為有關係嘅。例如唔同地方有朋友去投訴話佢水弱啊，可能加晒所有呢啲咁嘅信息咧，原來我哋懷疑嗰度嘅管網咧係有問題嘅。咁呢個我哋會向前去行，但係咧就未喺呢個階段咧去做住先，要等我哋智慧水務嘅藍圖一步一步咧再去做落去嘅。呢方面我哋會繼續探討、繼續學習。多謝。